其實咧嗰個年份我真係唔係好記得，不過我哋每一年咧都會聯絡嘅。我哋其實都，尤其是上嗰排係多咗聯絡啫，因為我哋去做嘢啦，係啊，一齊唱歌啊，咁跟住就佢每年咧生日咧都會 send 佢 Happy Birthday 嘅，所以今年都有㗎。啱啱我5月生日咧，佢都有 send 佢 Happy Birthday 嘅。好啦，直到阿鍾樹佳話：咦，我哋有個彩蛋喎，好唔好揾阿 Flora 啊？得唔得咧？咁啊，我試下打電話俾佢啦。當然阿 Bowie 打嚟咧，我即刻 OK， 即刻 say yes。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就所以係開心啦，係啊，一個好好嘅緣分啦，合作啦，咁啊一個大彩蛋同埋啦。我第一次見到你做一個即係好唔同嘅角色。鑑證實錄2026係啦，即刻要寫劇本啊！松枝都有份㗎，係啦鑑證阿 Gabriel 海仔，即係我表弟咧都有份嘅嗰陣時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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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有出席，唔係啊唔係啊，即係其實如果真係有鑑證實錄再出現嘅話，我諗喺劇本上應該要好小心處理咯。當然啦。係要諗啲好新嘅題材俾觀眾啦，因為我都唔希望啲觀眾睇舊嘢，係即係俾啲新嘢佢哋。咁我哋今次呢一集呢一場戲，我哋都盡量好有火花啦。係啦，係盡量去即係俾一啲新鮮感嘅觀係啦眾嘅。心好開心，真係可以真真正正去為一啲教育工作者啊、學生啊、家長啊，希望可以即係令到佢哋個人做嘢唔好咁緊張啦，即係做人唔好咁緊張啦，同埋即係每日咧 be a better self，be a better self 嚇，係咯，明白自己多啲啊，self understanding 啊，跟住你先至可以向前行咁樣。我都為你開心。Thank you。